嗱，今日見到呢兩部車 A35同 M135i 就注定要行埋一齊㗎啦。咁今日我哋喺大帽山就諗住去遊下車河嘅。不過喺遊車河之前，不如講下啲悶嘅嘢先。咁就係空間啦。如果講後座室位嘅空間呢，寶馬係多少少，但係頭頂嘅空間就少翻啲。調翻轉啦，呢架 AMG 呢，佢嘅行李箱啊，佢係闊啲同埋深啲嘅，但係高度呢又矮翻啲喎。咁呢，如果大家想知得多啲呢方面空間啊、實用啊呢啲咁嘢呢，睇我哋雜誌。但係我哋唔係淨係得雜誌嘅啫噃，我哋仲有 YouTube 記得 subscribe，Facebook 啦 ，Facebook 裏邊嘅 Drivers Club 呢個群組啦，仲有 IG 啦，全部拉晒去，唔好講咁多。唔好講咁多就上車啦噃。歐陽先生，劉先生你好，我哋一人揸住一架好相似嘅車，呢個表面上有幾相似啊？嗱，我而家咧 A35同埋你嘅 M135i 最似就係大家都有35呢個字啦，同埋睇真啲，我 AMG 個 M 字同埋你個 M 字都係一樣嘅寫法嘅，再加上我哋嘅價錢亦都係55至56萬幾左右啦，咁啊好接近，大家都係揭背車。都係4驅，都係2.0，都係306匹，真係好似啦。所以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先，你準備好未 ？OK。我哋兩個分別都揸過呢兩架車啦。咁你覺得第一樣嘢唔好諗咁多，最大分別係咩先？斯文同埋狠辣，我覺得135i 比我預期中斯文咗啊。其中一個原因咧，我覺得條胎唔係好夾。第二就係自動波呢個 Steptronic。唔係唔好，不過唔夠狠。其實我仲覺得佢嗰個懸掛嗰個 setting 咧，135i 係比較舒服少少嘅。特別喺大帽山扭入每一個彎角嘅時候咧，個車身都會先會沉一沉，先至撐住嘅。咁但係咧 A35就唔係啦，起晒槓咁，成個鐵甲蜘蛛俠咁啊，撐住咗先，乒乒乓乓，所以佢嘅震盪係會多啲嘅。咁啊，坐喺上嚟冇咁舒服嘅，係揸過就開心好多啦。係我叫 Dead Air 喎，今次到上次阿扶 Dead Air，因為你講晒我啲嘢咁滯啦。我覺得一揸落去，兩架車最大分別就係一架快嘅，一架係癲嘅。具體啲嚟講咧，我而家揸緊呢個 A35咧，就係一個 Rambo 嚟嘅，即係好美式嘅，啲嘢係好官能刺激嘅，咁要掃蕩晒全個地球先至深色嘅。跟住我揸部 M135i 就發覺咧，佢係咩咧？佢係一個忍者嚟嘅，即係佢係輕輕鬆鬆咁樣咧就可以打贏人哋噶啦。啲動靜咧就比較飄逸一啲嘅，就冇阿 Rambo 先生咧咁硬橋硬馬嘅。頭先我形容過兩架車有好多係好似噶啦，但係如果細心啲睇咧，有啲嘢係唔似嘅。你知唔知係咩？係個徽章咯，車頭嗰個徽章咯。好，我收線先。好難咯。其實兩架車嘅扭力咧係爭緊大概我諗10% 左右嘅，爭緊5個 kgm 嘅，係部寶馬多啲喎，竟然係馬力就一樣，但係寶馬扭力係45個 kgm 嘅。咁同一時間咧，我睇個規格表㗎啦，做咗功課先嚟啊嘛，就係寶馬咧，佢由馬力到扭力啊，嗰個發力嘅 range 都係闊過架 A35一啲嘅，所以我出車之前我就期望咧嗰架寶馬咧應該係會扯啲嘅，但係出奇地咧，原來佢個忍者嚟嘅，佢唔係 Rambo 嚟嘅。大家觀眾咧就可能唔係好明，因為我哋都用口講嘅啫，但係我可以用個聲形容俾你聽下，你聽住咯嚇，聽住嗱，架 A35咧加速嗰陣時係咁嘅聲嘅，砰砰砰
啜嘭咁樣嘅，我唔能夠一次過整兩種聲，所以我就要分開兩個 sound check 啦。嗰啜係咩嚟嘅？就係死氣喉啊，直情大聲到咧，成架車都諧震到咧個 B 柱啊都啜咁嘅聲㗎。咁所以咧夾埋晒成套嘢咧，就個 Rambo 就係咁嘅意思啦，就係個官能刺激好強啊！但係嗰架忍者寶馬係點樣咧？就係咁樣嘅啫喎。如果睇嗰個規格表咧，真係數字上係真係寶馬靚啲嘅。咁但係揸起上嚟，我完全唔識口技啊嚇！但係我就會又有兩種形容啦。揸住個135 米咧，佢都快嘅。不過佢就不斷喺度講幫緊你，幫緊你，幫緊你，幫緊你。但係揸 A35唔同咯，爆幾句粗口先，行快啲啦，即係我嗰種嚟嘅。頭先你講一樣嘢都係原因嚟嘅，就係條胎啦。我而家揸緊呢一架咧，條胎就係18寸，咁係原裝 size 嚟嘅。咁個型號咧就係 Continental 嘅Sport Contact 6。咁你嗰條好似又唔係噃？呢條係 Premium Contact 6。係，咁但係呢個6同嗰個6就好似爭好遠喎。Premium Contact 理論上係應該比較行街少少嘅。Sport Contact 係正常呢個級數，即係譬如 Type R 啊，總之300匹左右嘅車都幾常用呢隻 model 嘅。但係我就估唔到呢架135米係用 Premium Contact 咯，即係比較房車化啲、舒適啲嘅。我哋之前已經領教過呢條胎㗎啦，咁我哋都覺得佢嘅 grip 係有少少唔係好襯呢個扭力同馬力嘅車嘅。所以我頭先試嘅時候咧，我諗成個大帽山都係我架車嘅響胎聲。每次 break 啊，每次扭彎啊，全部都係響胎聲，好震撼。咁所以如果呢啲村民有咩投訴，就唔好投訴我，投訴 Edmond 啦。哇！嗌到咧〜去翻我哋嘅問題，咁條胎點樣影響到佢嘅官能刺激咧？其實佢唔係真係個 brake point 要長啲，而係佢俾到你嗰個感覺係唔夠穩陣啫。所以你唔係好敢去繼續篤落去，有啲唔好敢喺譬如落山嘅直路尾重剎少少，因為佢吱300幾隻老鼠喺度係咁咬你咁咧想，所以我就唔係太敢話條胎究竟到邊一刻佢係唔得嘅咧啊！另外就係條胎嘅 grip 唔得咧，調翻轉佢就將啲工作就交翻俾套四驅啦。呢套四驅咧，其實同 A35咧似乎係比較相類似嘅一套四驅，即係大家去到盡都係頭50後50，平時就行頭轆為主。咁但係咧，同一條路來來回回幾次 A35 出四驅嘅時候嘅次數咧，係真係比135米係少好多嘅，起碼你感覺唔到啦。但係135米唔出四驅咧，我諗我係會推啊，會甩啊，都幾多變化嘅個動態。咁所以好多時候話都幾辛苦，幾操勞啊對四驅。係咁咧，我想補充一樣嘢喎，就係頭先我哋講緊胎呢一樣嘢啦。咁可能而家有啲觀眾就話：你部車整個咁嘅唔夾嘅胎，點解會咁慳錢㗎？代理其實想講咧，條胎咧好多時唔係由代理決定嘅，係由車廠出廠嗰陣時咧就決定嘅。代理冇乜權去揀邊一款嘅胎嘅。我係其中一路揸一路諗，會唔會寶馬廠係專登配一條咁嘅，等你揸得比較有動態啲嘅成架車？你真係咁諗啊？呢樣嘢係咪好多人會好欣賞嘅一種動態咧？其實嚇，嗰啲動態我唔理司機欣唔欣賞咯，但係我覺得乘客同埋側邊等緊巴士嗰啲朋友就好唔欣賞咯。懸掛比我想象中咧係個分別都大嘅，兩架車咧都係冇 adaptive 嘅懸掛嘅，即係其實係得一個 setting 嘅啫，冇電子懸掛嘅。我發覺一架 A35咧個馬步咧就係偏向於德國式嗰種，即係比較穩陣硬橋硬馬型多啲嘅。咁咧架 M135i 咧就比較屬於輕柔型、舒適型啲嗰一種。
但係兩架都可以快嘅。我哋未交代個波箱規格啊！架 A35咧，其實就係 DCT 啦，係關得咁勁嘅係 DCT 啦。DCT 但係佢咧佢係7速嘅 M135咧就係8速嘅 Steptronic 嚟嘅。哇，其實原來都係爭個波嘅。但係我自己會偏向 DCT 多啲嘅。因為 Steptronic 當然都係一個好成熟嘅自動波箱啦。但係當你同場真係有得比較嘅時候 ，Steptronic 佢每一下變速之後，再傳啲動力去個轆嘅時候咧，個時間真係要多少少，同埋佢好似有少少過濾咗少少嘢嘅，反而係 DCT 係真係嘭嘭聲，真係好切菜。